喺呢條片開始之前呢，就等我賣個廣告先啦。咁而家我哋工作室就搞緊一個新計劃，叫做週四自由秀。你可以選擇任何你中意嘅題材，做成普通嘅刺繡，又或者係扣針、耳環等等。工作室嘅開放時間係朝早11點到夜晚11點，你可以選擇自己適合嘅時間上嚟玩。如果想喺其他日子都可以揾我哋查詢，我哋都會盡量安排時間俾你。詳情就去我哋 IG 度睇啦。Hello， 我近排完全愛上咗呢個花，我就係喺度做緊呢一種花嘅刺繡。而家之前喺夏威夷見到一朵係粉紅色，係超級靚。我而家就係做緊嗰一朵，然後而家又見到呢個鮮紅色都好靚。呢種花叫做朱槿。而家首先要做嘅嘢就係買菜，因為 studio 嘅菜已經食晒。最終都係食返呢個老蛙，因為佢清潔起上嚟最方便。太難。尋日就整埋另外一邊啦，咁其實都未整晒嘅，但係我首先就洗咗嗰個筆嘅即係藍色嗰個痕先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嗰個痕好核突，好礙眼，影響晒成個觀感，所以我通常即係定好晒個型，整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洗咗佢先，然後再慢慢雕翻啲 detail 出嚟，咁就順眼啲，同埋你襯色都冇咁影響。即係我覺得呢朵花都係靚，但係啲墨咧真係好礙眼。後面呢個係畫錯咗咯，畫得太大，但係都唔可以洗住，因為你一洗就會洗埋其他，所以都係整好晒先至洗。咁乾咗你就可以裝翻落個泵嗰度。整翻正宗少少。咁係一定要拉到好緊嘅，因為如果你啲布鬆牙咧，你係好難繡，同埋個形狀都會唔靚，所以一定要拉翻好側邊啲布。所以我一般都係唔建議你即係封咗佢，因為啲布係需要成日拉。即使你係做一個，你唔係做耳環，唔係做扣針，你係做一個就咁
就咁一個框嘅一幅畫咧，你都係唔好即刻封咗佢後面。如果你咁快鎖住咗佢咧，你就拉唔到。完成兩邊不一樣嘅款，而家出去買個 lunch。又破費啊！又破費啊！嗌多咗個豆腐花8蚊，跟住陣間下午茶嘅時候食豆腐花就先擺入雪櫃啦。咁嚟緊嘅禮拜六咧，就係我嘅第一個 workshop 啦，就係花瓶嘅刺繡畫 workshop 嘅。咁而家 total 就有4個同學報咗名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要準備定佢哋要用嘅 materials 啦。咁其實咧我係十分之，咁其實咧我都有少少緊張，因為係我叫做人生第一次教班，即係我其實係唔會話呢個係一個班，一個堂嚟嘅，因為我會叫佢做 workshop 啦。因為始終即係我唔係想以一個老師嘅身份去做呢一樣嘢，純粹就係大家去同一個時間去完成一個作品咁樣咯，就唔好話係上嚟學嘢，咁就有啲壓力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整佢哋嘅呢個素材。咁我哋今次會用白色嘅底布啦，咁就要剪翻適合呢一個框嘅 size 出嚟嘅。咁我就會用呢個水溶性筆畫咗個框出嚟先啦，每邊就留翻大概2 cm 度，咁就方便之後去做呢個收邊嘅。畫住2個 cut 出嚟睇下點先。對齊4邊一樣。咁就整好一個啦。咁就整好咗4個啦，跟住咧就係要畫個稿出嚟，咁就要攞翻個原作出嚟跟住畫啦。我嗰陣時貪得意咧，就將佢
剪咗出嚟做扣針，但係其實我之後都覺得佢唔剪出嚟係靚啲嘅。佢剪咗出嚟之後咧，佢有少少鬆咗，因為冇咗嗰個繃去即係扯住佢啲線同埋布咧，我都係覺得佢唔整做扣針靚啲。所以今次我 workshop 咧，我都唔會剪出嚟嘅，會直接喺翻個繃上面咁樣做一個畫咯。邊啲刺繡可以整出嚟做扣針咧？呢一種如果係呢一種緞面繡比較多，即係一條條直紋啊，然後好多一條條長線嘅呢一種刺繡咧，其實你唔剪出嚟會好啲嘅，因為佢即係始終有個布可以去拉直佢咧，咁佢先至可以 hold 住佢本身個型。咁你話邊啲可以適合剪出嚟做扣針咧？咁就例如呢啲啦，即係呢個吉列豬扒啦，佢係即係比較短啊，每一針之間嘅間距都比較短啊，咁佢就即係本身啲線啊同埋布佢都足以去支撐佢個形狀咧，就唔會一剪咗出嚟就變晒形咁樣咯。咁呢一種其實係可以整做扣針嘅。咁其實對於畫稿呢一樣嘢，我都係成日會失手嘅。咁失手咗咧，你就冇嘢嘅，你就攞去洗咗佢，再重新畫稿咁就 OK 噶啦。咁以免即係嘥時間，因為你洗完之後你又要等佢乾咧。咁就最好唔好畫衰啦。大致上就畫完一個啦。啱啱就做緊呢一個耳環嘅包底，咁未包晒嘅，呢度仲係諗緊用咩色嘅呢個耳鈎，呢個就係玫瑰金。係時候食埋啱啱個豆腐花啊！佢好澎湃，佢面好多糖水，一開就喺度爆出嚟。意外哇！黐線，意外就係咁樣發生。等陣先。佢俾咁滿做乜嘢？太澎湃，啱埋先。黃糖係要落晒。
又完結咗一日嘅工作。講真，自己創業嘅每一日真係比之前返 full time 都要忙好多好多好多。今日約咗人，而家已經遲到，要極速去觀塘。而家搭架巴士，5分鐘之後到。今日依然係錯過咗日落。第一次教班，我都有做咗功課喺前一晚，大概順一次個流程先，費事聽日突然間輕機。